好乾啊！歡迎返到嚟日常研究部。依家呢個世界越嚟越多人明白識得 say no 有幾重要啊！正如唔少人覺得貓比狗聰明，正正就係因為佢哋唔會盲目服從，少咗份奴性咯。咁呢班平時踩到上心口，有時仲想學足人類一舉一動，甚至連同伴都唔放過嘅主子啊！如果我哋反客為主，用翻佢哋嗰套招呼翻佢，究竟會點呢？今集不如輕鬆啲咯，一齊睇下世界各地主人嘅勇敢示範，到底有啲咩行為係貓做得，調翻轉你學佢做就唔得嘅啦。即刻由第10位開始倒數，記住睇到最後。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探討生活同寵物嘅有趣話題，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至可以持續向前。第10位，貼身睡覺。見佢完全唔理時間啊，仲話知你忙緊，隨時挨落你度，話瞓就瞓，好過癮呢。但到你想調轉試下咁對翻佢啦，你隻貓只會心諗：喂，你幾多磅啊？睇住啊，想親密啲冇問題，但唔該你就住啊，唔好真係扎親我啊！第9位，霸佔座位。每次你一行開嗰2秒啊，你隻貓就當晒自己係大爺咁，霸咗你張凳嚟坐。點知到你男朋友或者叫朋友返嚟玩，人哋反客為主坐咗佢個位啫，佢竟然嬲到想殺人咁款。其實做得出就預咗有日要還㗎啦。第8位，打擾睡覺。平時你隻貓好興半夜整醒你啊，係咪火都嚟呢？但如果你試下整返佢轉頭，學佢踩奶，用個屁股扎住佢，又或者係咁搞住佢，你估佢會有咩反應？I wish that I could have some Taco Bell right now. 結果通常佢只係覺得你好煩啊，根本懶得理你。呢啲就係佢對你嘅絕對信任，對你已經算係好寬容㗎啦。I'm sorry, baby. I'm sorry for waking you up. 第7位，半夜狂奔，吐毛。平時見你隻貓最鍾意半夜喺個廳度喪跑啊，甚至天都未光就喺度嘔毛啦。Not on the rug, please, I beg, please, kitty, not on the rug, please, stop it. 但到今次輪到你示範啦，佢即刻俾你嚇親啊，心諗你冇嘢啊，唔係撞邪啊話？如果係，我就有事走先啦。第6位，跟蹤角落突襲。養得貓就唔好講私隱啦，行邊佢就跟到邊，你都應該慣晒啦。不過到你調返轉跟到佢實，佢就一啲都唔慣啦。到你仲學埋佢嗰啲匿喺牆角玩突襲，後生嘅貓啊可能會當你同佢玩，年紀大啲嘅就會覺得你係咪太得閒啊？第5位，戴貓面具變裝。當你以為試下新嘢，貪玩戴住個面具，或者着到成身毛咁去扮同類，如果你出句聲都仲好啲啊！大膽啲嘅貓行埋嚟問2下，就知道你幾無聊啊！但如果你完全冇預警，特登整蠱佢，你隻貓真係會俾你嚇到飛起啊！
第4位，四腳走路，奔跳。當你隻貓見到你咁大個人啦，竟然趴喺個地下學佢4隻腳行、起跳，甚至去找貓找板啊！對佢嚟講真係好大壓力，覺得點解你咁容易就黐咗線啊？真心驚咗你啊！心諗你唔好行咁埋啊，正常返少少啦，唔該。第3位，哈氣。基本上一見到隻貓哈氣啊，10個有8個主人都會舉高雙手投降。呢個係貓最有威力嘅警告。到你見佢牙痕想咬你啊，大聲咁哈氣對返佢咯。冇錯，佢可能即時俾你震懾到啊。但如果成日都用呢招，日後可能令佢唔再信任你啊。第2位，舔毛。呢個係最多主人勇於挑戰，亦係令貓覺得最被冒犯。因為當佢食飽，只係想好地地同自己沖個靚涼，你就趁佢最專心嘅時候學佢舔毛，仲公然整埋啲怪聲啊！究竟咩意思先？ Am I bothering you? Sorry. 第一，佢根本冇咁大聲；第二，你估佢唔知你唔係貓咩？你擺明就係喺度恥笑佢啦，後果自負啊！第1位，鬥嘴。最後為咗爭取自身利益或者有投訴啊，你隻貓就梗係同你鬥嘴噶啦，好正常。點知你又走去學埋佢喵埋一份，佢高音你又高音，仲要拖長個音嚟叫，呢啲咪叫挑機咯。貓係唔會咁輕易認輸啊！你同佢鬥嘴，最後只會激到佢要同你一戰啊！總括嚟講，依家你都冇理由唔知道，原來以上有近過半嘅行為都係你隻貓做得，但調返轉你做就好有問題咯。係啊，呢個世界就係咁唔公平。不過今日我哋識得愛護、包容貓狗同其他小動物，從來唔係因為佢哋聽唔聽話，而係因為我哋仲有良知，知道咩叫做文明咯。歡迎分享，交流你嘅諗法同經歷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按讚同分享。多謝你睇到最後。